司徒春雲。嗱，點解我要上天台咧？因為我要等個朋友。朋友？喂，你去邊啊？啱先好翻。為什麼揾朋友？特別天氣報告，由於又有另一個冬季季候風，正以時速42公里吹埋嚟本港啦。雖然而家天氣好似暖翻少少喎，但係今晚又會好似雪條咁凍㗎啦。大家出門口之前記得着多件衫啊！拜拜。嗱，我已經咧將個電話 number 咧寫咗喺上面天台嗰度嘅紙條嗰度㗎啦。如果你個朋友嚟到見到咧，佢一定會打俾你嘅。放心啦，佢實揾到你㗎。出邊啲風吹雨打，唔好出去吹翻又病到啦。喺我呢度高床軟枕，有我照顧你，唔同好多㗎嘛。咁呢度冇咗你係會唔同啲嘅。係咧，阿春雲哥啊，你咧落嚟呢度做乜嘢㗎？即係我咁樣叫親切啲啊嘛。你做成行嘅咧，乜你香港得一個朋友嘅啫咩？唔好意思啊，即係我哋呢啲做編劇嘅咧，職業病就係咁嘅咧，見到人就係問你問路咁嘅。唔好理我，唔好理我，唔好理我，食日先咧。乜你條粉腸係做編劇嘅咩？等我仲以為香港所有嘅電影人都係好靚仔嘅添。幕前幕後差好遠嘅。好，你咁想知道我嘅過去，咁就要從我嘅少年往事開始講起。我們這一家真係講得上，用千言萬語都講唔晒。我個人比較早熟，但係我有一個好爸爸，佢可以稱得上係三合口友，個個都叫佢做福伯。但係有一日，佢跟咗佢嘅同鄉嚟到香港，嚟到做省港旗兵。省港旗兵，省港旗兵，佢仲係在一個地方叫做九龍冰室，喺裏邊撞咗一個大隻佬，搞咗壇電背山，多咗個綽號叫做雀聖。雀聖？佢留低係俾我劉某嘅，亦只係得一封情書，信裡面寫住親愛的，如果天若有情忘不了的話，就保持通話，得閒飲茶。睇完呢封信之後，我媽發債運，女人40走去揾咗間舞廳嗰度做監計。表面上佢係談談情跳跳舞嗰種，其實佢嘅原則係我不賣身，我賣主公。你老母真偉大！請問令老母咧喺邊間舞廳做咧？我知，百樂門。新精武門。好舞廳。佢呢間新精武門變咗個黑社會，呢個大佬係條古惑仔嚟，佢隻手遮天。隻手遮天咁犀利，佢嘅勢力一定好大㗎。邊個社團叫咩歌咧？強恨歌。呢個強恨歌當然想同我老母啦，但係我老母犀利，每一日都家有喜事，梗有姨媽的後現代生活嚟探佢。當然，亦都支持唔過12夜，到最後都係做咗阿嫂。後來呢個強恨歌佢江湖告急，佢逼我老母改咗個西人名叫做伊莎貝拉，仲要佢拍西片 AV。令老母嘅一生實在太傳奇啦！部 AV 叫咩名咧？隻着2點雪愛你，一定係一部好純樸嘅作品啊！其後佢參加咗4仔旅行團，但係始終都係4條大路通陰間。冇幾耐，迷失東京嘅我老母，亦都係逃唔過呢一個窒息。我帶住我老母係個遺體，用一半嘅喜水，一半嘅火焰送去佢
一戰天國。但係可惡嘅長恨歌冇放棄過追殺我，佢仲落咗標殺令，令我十面埋伏。咁最後點啊？最後點啊？最後點啊？最後冇事。嚇得我啊！你咧真係好熟電影啊！雖然你嘅命途係好坎坷，但係只要你真心愛生命，生命會因你而動聽。我哋呢啲喺非常青春期裏邊嘅熱血青年，最後絕對不會喋血街頭，一定可以豪情蓋天、縱橫四海嘅。其他嘅嘢求戀期啊！你冇事啊嘛？我都好熟電影嘅，睇得出。其實咧。